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eo 啊，今日咧又會同大家開箱啦。咁喺開箱之前咧，都提大家，記住咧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同大家開箱開啲咩咧？就係呢一個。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呢一個咧就係粉底貼。貼咗就唔使搽粉底，係局部地方用嘅。可能有啲位置你係整咗紮啦，咁然之後嗰一日咧又要着婚紗，係啊，或者咧你係要着露背裝，咁點算咧？咁搽粉底佢一揩就甩㗎啦嘛，甩到成件衫都係，咁又點咧？你就可以用呢一個啦。嗱，咁咧其實咧佢係有一份裏邊咧，其實你買翻嚟咧已經有4個唔同嘅膚色，咁就睇下邊一個膚色啱你自己啦。咁佢亦都係寫住係 Foundation Tape 啊，一個粉底貼啊。嗱，佢就係咁樣嘅。嗱，咁就有12塊，有唔同嘅膚色，咁有深色啲、淺色啲，咁你買翻去自己咧襯下邊個膚色啱你啦。嗱，咁咧其實咧佢就話咧係可以用1個星期㗎，咁同埋佢係0.02mm 薄嘅啫。咁咧就算咧你係沖涼啊，即係你去游水啊，浸溫泉啊都可以用。咁其實佢有大 size 同細 size， 咁我買咗個細嘅標準 size 嘅，大啦、中啦、細啦，咁你自己可以上網買啦。嗱，咁咧呢一個咧，嗱你用之前咧最好咧就清潔咗隻手啦，隻手係冇乜 cream 嗰陣時咧，你就可以用啦。就喺呢度啦，咁不如呢度咧，其實咧就會係我啱啱畫咗條線喺呢一度嘅。咁咧睇下咧，佢搽完上去之後咧，佢遮得好唔好啦？用法非常之簡單，只需要喺呢度編出嚟咁就得噶啦。咁然之後咧，記住咧，你要周邊嘅位置都係好乾淨嘅。好啦，嗱而家咧就抹乾淨隻手啦。咁我就呢個位置咧係有少少畫咗一個眼線上去啦。咁然之後咧就黐上去咯喎。真係好簡單，好好用。咁頭先咧，其實我試過一次點樣用嘅，咁就其實都幾好嘅，因為咧頭先我黐喺個手背上邊咧，然之後去洗手啦、捽手啦、做任何嘅嘢咧，佢都真係唔會甩嘅喎。咁我而家咧就黐上去啦，唔使搽任何嘢嘅，就咁黐上去就得噶啦。你用力壓一壓佢。咁然之後咧就搣翻出嚟，見唔見到啊？已經黐咗上去㗎啦。你見到咧，我捽咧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佢係幾乎咧係隱形，同埋咧遮住咗咧你需要遮嘅位置。咁所以譬如你個膊頭啊、背脊啊、心口有啲位置有拉嘅話咧，你都可以黐上去㗎。咁同埋咧佢係非常之 waterproof 嘅。咁我而家咧就攞啲泡泡搽上去，然之後再抹。咁你就睇下咧究竟佢防水嘅效果係點樣啦。咁然之後咧我知個泡捽去。再抹咗，睇下仲喺度㗎，見唔見到啊？隱約都見到啊，因為佢都好隱形下㗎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已經黐咗一個深色啲咧，大家易睇啲㗎啦。應該係深色少少嘅，大家會比較易睇啲。你會見到咧，真係咧幾乎咧係隱形咗，同埋頭先嗰條線咧，其實好隱約見到嘅啫。咁如果你想下啊，唔係喎，我啲可能有啲紋身喎，可能有啲好深色嘅拉要遮喎，咁黐咗上去咁點啊？你可以咧再加粉底喎，咁你可以再加粉底或者遮瑕膏都冇問題。咁然之後咧，可能你有需要嘅位置再加幾少少遮瑕膏。放咗上去，真係超好用啊！你睇下，其實真係唔係好見到。再搽一搽，見唔見到啊？其實佢搽粉底都冇問題嘅，完全冇問題。點佢又唔會掀起個，嗱，佢唔會掀起，佢真係黐得好實嘅喎。犀利，啱啱畫咗啲粉底上去啦，我又知啲泡泡。
再沖涼咁樣，當佢沖涼咁沖，當係沖涼啦，然之後再抹。見唔見到啊？冇問題㗎，佢依然都黐喺度㗎。咁所以咧，真係游水啊，任何情況呢一個咧真係好好嘅選擇，我非常之欣賞呢一個貼。所以今次咧測試呢個產品係成功嘅，耶！咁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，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